大家最近喺滑手機嘅時候呢，相信都被前港姐冠軍陳凱琳喺戲院引發嘅風波洗版。事實好簡單，佢只係帶住3個仔喺戲院睇蜘蛛俠，結果因為6歲嘅兒仔太過興奮，喺睇戲嘅時候大聲喧嘩，唔小心仲踢到前排觀眾嘅椅背。雖然 Grace 當時有即時道歉，但係散場嘅時候呢，因為女觀眾呢懷疑情緒失控，竟然用忌廉直接淋向佢嘅兒子頭部。Grace 之後報警處理，案件現在被警方列作普通襲擊。呢件事一曝光之後，網上嘅輿論瞬間炸開咗。有人同情佢，覺得佢無論小孩再點樣嘈，大人都唔應該喐手用忌廉淋小朋友嘅。呢件事已經係屬於違法㗎啦。但係亦都有大批啲網民啟發咗追擊模式啊，批評 Grace 平時只係顧住拍美照吸金做 KOL 啊，忽略咗對兒子嘅管教，甚至有人翻出佢以前帶小朋友坐飛機嘅時候，亦都曾經影響他人嘅傳聞，直指佢冇家教。隨後更加將呢把火燒到去丈夫鄭嘉穎身上。網上仲有一個片呢，就係鄭嘉穎呢煮咗啲意粉之後呢，倒咗落台俾啲小朋友食喎。指責佢喺事件發生之後呢，一直潛水唔出嚟同太太一齊承擔啦。老實說，呢啲係一場活生生嘅樹大招風，水能覆舟，亦能載舟。呢啲係一啲短期嘅衝擊。Grace 過去幾年一直經營完美媽媽、幸福少奶奶嘅精緻形象，呢次因為管教問題翻車，對於佢手頭上嗰啲母嬰產品啊、家庭用品廣告嘅代言，肯定會有短期嘅負面嘅影響。喺呢段風口浪尖期，好多品牌為咗避免自己嘅社交平台被網民洗版攻擊啊，多數都會選擇喺1-2個月內暫緩同佢嘅合作，或者將佢嘅廣告短暫難處理啦。但係講到會唔會致命重創呢？答案係好難啊！呢啲就涉及佢樹大招風背後嘅雄厚商業實力啦。首先 Grace 而家係香港頂牌嘅吸金后，身上抬住30個品牌代言，單係廣告嘅報價高達50萬元，而且帶貨轉化率非常之高。商業市場最現實睇嘅係數據同埋粉絲基數，只要佢嘅粉絲冇出現斷崖式集體脫粉，等呢一波輿論熱度過咗之後，商家睇中佢嘅商業價值，依然會排山倒海咁揾佢做嘢嘅。其次，佢呢次嘅公關處理非常大方，佢出席活動嘅時候冇同網民對罵，而且係公開承認兒子喺公共場所聲量過大，並深刻致歉，同時亦都坦言作為母親睇到兒子被淋忌廉感到好心痛。呢種大方認錯加上受害者家長嘅雙重身份，成功幫佢挽回咗唔少同情分，輿論沒有一面倒要封殺佢嘅地步。最關鍵嘅係佢目前嘅事業重心轉移，佢今年3-4月宣布參戰內地嘅超級真人 show《乘風破浪2026》。浪姐7憑住精緻嘅人間芭比美貌喺內地人氣升級。呢場戲院風波主要係香港本土嘅社群發酵，對佢正喺內地起飛嘅浪姐紅利同埋高額顏值影響極其有限。總括而言呢場風波對陳凱琳嚟講係一次公眾形象嘅警鐘。短期內佢確要承受水能載舟亦能覆舟嘅追擊。網民追擊佢嘅品牌，憑藉佢強大嘅商業底氣同埋內地市場嘅發展，呢場風波只會係佢事業路上一道小。
陳凱琳係喺1991年6月23日出生，年柱係辛未，月柱係甲午，日柱係甲子。喺女命之中咧，食神同埋傷官咧就代表子女或者才華同埋佢個人嘅表達同埋光芒。命格特徵咧就係甲木生於5月，午火係甲木嘅傷官，呢啲代表佢命中子女緣厚啊，佢4年抱三，而且極具表演欲同埋才華，極適合做 KOL 賺錢。傷官太旺嘅人呢，性格往往崇尚自由，不喜束縛。喺教育子女上呢，容易偏向過度包容。印重無制，食傷過旺呢，八字代表規矩、制度、約束力嘅觀察星呢，喺年干力量呢偏弱，且被月柱嘅旺火克制，導致喺現實缺乏對孩子界限嘅管教，因而埋下公共場所引發紛爭嘅伏線。今年係2026年丙午流年，傷官見官啊！流年嘅丙火同埋午火呢，正加劇咗佢命局中原本就極旺嘅火氣，引爆咗傷官見官。流年火氣食傷強烈，衝擊年干嘅真金，正官嚟噶嘛，代表名譽、法紀、丈夫。命理有云啊，傷官見官啊，為禍百端。當子女食傷嘅能量膨脹到極致，就會直接克制，傷害到自己嘅名譽同埋形象啦，即係正官啦。現實應驗呢，兒子喺戲院嘅喧嘩同埋踢椅背，係直接演變成全城對佢不惜教仔嘅公審，名譽受損，火頭甚至潑到去佢丈夫鄭嘉穎身上。正官亦都代表丈夫，導致丈夫被網民追擊。日支子午相沖，突發襲擊同埋風波。陳凱琳嘅日柱係甲子，日支係子水。喺2026年丙午年嘅午火同佢相日支嘅子水形成咗嚴重嘅子午相沖，水火交戰。日支代表夫妻宮，亦都代表咗佢個人嘅安全感同埋受災情況。現實應驗呢，突如其來嘅忌廉臨頭呢，極具衝擊性同埋攻擊性。火水相擊嘅突發意外呢，隨後佢更要為呢類諮詢呢出入警察報案、地支相沖主奔波變動。呢場風波喺命理上呢，係子孫星、子女星克制咗官星名譽嘅展現。Grace 嘅八字中意水木嚟辛苦同埋調候，水代表印星、理智、沉穩、制度同埋保護。忌廉臨頭雖然係不幸嘅突發襲擊，但係喺玄學角度呢，報警求助，引入警方嘅法紀，以觀察印星嚟立規矩呢，係正確嘅消災方法啊！佢未來嘅5年運勢係點樣呢？呢件事會唔會影響佢嘅事業呢？陳凱琳目前正處於人生黃金期嘅丁酉大運啊，2022至2032呢10年嘅大運地支係酉金啊，代表佢會遇到好大型嘅品牌制度化，好多機會。2027丁未年呢，天干透出丁火相官啊，明年依然會有零星嘅口舌是非。地支未土係財星，代表明年賺錢能力依然強勁啊，但需要保持低調，減少喺社交平台咧高調曬娃，轉為專注於純商業時尚類型嘅合作。喺2028年、2029年呢，呢兩年呢就係戊申同埋己酉年，呢兩年轉入金水旺地啊，流年嘅辛金、酉金都係官殺星嚟嘅，引通咗大運嘅官氣，徹底壓制咗命中過旺嘅火氣。呢兩年佢嘅事業呢，將會迎來真正嘅轉型同埋沉澱。屆時公眾對佢唔識教仔嘅負面形象呢，已經淡化㗎啦，取而代之呢，就係更加成熟、具備國際規模商業女強人嘅形象。佢有機會
創別辦自己嘅個人品牌，或者喺內地咧獲得更穩固嘅主持同埋商演機會。喺2030年庚戌年，庚金係七煞，地支燥土生金，呢一年工作量極大，但係咧要格外小心咧，同埋國內或者本地經理人公司咧品牌方面出現官司或者利益分配不均嘅問題。未來嘅事業命理印星，點樣利用印星嚟趨吉避凶呢？印星為用多做慈善，佢嘅八字最缺就係水印星，水代表沉穩內斂以及社會大眾嘅實質認同。建議佢未來事業宣傳上減少完美家庭嘅包裝，轉而參與多啲兒童福利、心理健康等慈善公益活動，用實質嘅社會貢獻嚟補水啊，嚟化解名氣同埋帶嚟嘅煞氣啊，即係火啊！專業同埋家庭切割，既然食傷子女會克制正官、名譽同埋丈夫，未來嘅商業活動中呢，應盡量避免帶3個仔女出席。或者咧接拍母嬰廣告，將家庭同埋事業咧日漸龐大嘅內地事業咧徹底剝離，呢啲就係長遠嘅補運之策啦。